自己喺聽，身邊冇 friend，但晚晚都聽到怪聲。除咗喊出聲，其實你哋仲可以報警。之前幾個月揾我哋唔到，你以為 Darren 去咗學押韻，我去咗打小人？其實我哋係去咗揾師傅上門幫手。如果覺得自己運氣唔好，又或者俾靈體騷擾，咁就一定要睇今晚呢集節目啦。睇下師傅點樣上門幫觀眾解決問題，可能下一個就輪到幫你啦。成日話拜得神多自有神庇佑，不過好多人一日到黑立亂咁拜，到底拜緊啲乜，連自己都唔清楚，分分鐘仲會拜錯咗啲污糟嘢，將負能量積聚咗喺身體入面。當你發覺開始周身唔聚財，日子仲過得越嚟越差，可能你已經不知不覺間成為咗一個靈魂容器。塔羅斯裸泳嘗試幫我哋解開事主體內藏靈嘅原因。嗱，我而家大概睇咗佢情況。根據我所睇咧，呢一位女士咧 ，Amy 咧，佢係靈異體質嚟嘅。本身佢自己已經係容易我哋叫招惹到啲陰嘅嘢啦。咁啲鬼遇上 Amy， 年少嘅 Amy 會點咧？就已經知道咧呢個女仔身體咧係好容易我哋叫奪舍啦，或者係纏咗佢野心啊。對，咦？見到佢容易呢個女仔容易俾佢哋控制喎，就已經對佢有野心。因為點解咧 ？Amy 自己本身係一個冇自信心嘅人嚟嘅，所以咧同佢年少時候嘅朋友或者係某啲屋企人可能係講一啲説話咧有關係啦嚇，容易俾人欺瞞，鬼會人，所以當佢遇到一啲咧唔好嘅靈體嘅時候咧，咁啲靈體應該咧係會幻化啲嘢，幻化神啦，幻化佢好朋友啦，幻化為佢好嘅嘢啦。佢咯，因為覺得佢易咯。我細個10零歲嘅時候有帶過啲佛牌咁樣嘅，最初接觸係古曼童先嘅，跟住之後就請咗柏恩啦，呢個就係一個女仔介紹咁樣啦。其實冇話點供奉嘅，當初係啦，我有俾酒啊，有俾煙咁樣啦。有一段時間咁我就識咗我前男友啦，咁前男友就話呢啲嘢好似咁，佢感覺好似唔係太好咁樣，咁 feel 到有啲嘢。嗱，呢一張咧追尋牌咧，令到佢個人不安，冇辦法滿足。其實係啲咩咧？一啲負能量啦。當初你有一隻鬼跟住你，咁就好似你開咗一道門咁，你冇趕佢走喎。咁佢喺你身邊嘅時候咧，咁其他鬼望到咧就會吸引咗你，啲負能量會互相吸引嘅，就會追住你。只要有一條罅夾雜咗有啲唔好嘅靈體咧，就已經攝咗入去啦。好啦，當一個攝位成功，佢就會可以打一道門嗌，喂，得咗呢度，嗌埋其他嚟。當時咧就返工識咗一個病人啦，咁佢就話有識呢啲咁嘅法科嘢，咁同埋收費都可能比較平啲啦。我就好奇問一問你識唔識前世今生嗰啲嘢？佢識，咁佢就帶我上佢屋企嘅壇度啦，叫我跪喺個壇度，咁佢就喺我頭頂凌空畫，佢就一掌拍咗落我個頭頂度。咁我就開始好似嗡咁樣啦，跟住個頭就開始咁樣喺度轉。開頭嗰1個禮拜係個頭喐啫，會咁樣向後咬啊嗰種。咁但係慢慢開始咧就開始打手印啦。有啲單手嘅，有啲雙手嘅。之後再隔多排咧就我會跳一啲奇怪舞。之後慢慢就用手指喺度畫嘢啦。之後慢慢就出劍指畫啦。開頭係一啲鬼畫符嗰啲圈圈咁樣嘅，跟住慢慢有中文字嘅。咁我開始嘗試同佢哋溝通啦，咁佢哋自稱就佛菩薩啦，自稱我係觀音啊，點樣成啊？你要修行啊。女教皇智慧，佢有一隻咧話事嘅大家姐女鬼喺度，佢扮女教皇啊，佢唔會話自己係鬼噶，我幫你啊，我好錫你啊，我引導你啊，你貴人啊嚇。所以呢隻鬼咧係呢一隻大嘅招惹好多細嘅 welcome 佢哋嚟，引佢哋過嚟負能量。第一位師傅好似解決唔到 Amy 嘅問題，後嚟佢接觸到東北法門，自稱住喺深山嘅出馬仙師傅，全程佢哋用視像通話通靈同埋施法。佢就話你之前係咪掂過泰國嘢？咁我就覺得我都未講，咁你咁犀利，你可能幫到我啦咁樣。咁佢就覺得係一啲泰國嘅問題，所以令到我咁樣。
咁但係佢處理過之後，有燒啲符俾我啦，寄啲符俾我啦，我有嘔嘅。咁佢就話捉咗2、3隻翻去，有4隻手啦，好似八爪魚啊、鱷魚樣。咁個師傅又幫我處理咗啦。咁但係發現都未搞掂晒喎。陸陸續續再揾埋泰國法科師傅 Amy 話自己好似上咗癮咁。一見到我嘅時候就見到好多隻喺你身體入面。咁佢幫我處理完之後咧，其實我都感覺輕鬆咗嘅，啲聲音少咗好多嘅，但係仲會感覺好似仲有1、2、3隻咁樣仲會喺度控制我，因為我瞓得唔好，仲會喺度扭扭擰擰咁樣。佢就同個東德師傅咧，其實之後有大家 contact 過，咁佢哋就話覺得我俾人落咗嘢，所以先咁難纏，我做咩都冇用。而家咧，我覺得已經係去到一個危險嘅地步。神志會唔清醒啦，或者有啲時候咧會自己都唔係好知道自己做乜，因為俾佢控制咗啊。解決方法要揾一個正神，一個神咧係男神啊，唔好諗係即係靚仔嘅男神，即係真係一個正神。呢個正神咧應該係男性象徵嘅，可以幫到佢。循住塔羅斯嘅指引，我哋揾到信奉男性神明北帝嘅吳能師傅幫手。吳能師傅2年前受神明報夢指引，同神溝通、施人天法都係佢嘅職責。不過師傅有個原則，每次幫人之前都要先問準北帝爺。如果北帝爺唔批准，師傅根本冇辦法插手。師傅話今次個案都好嚴重，一定要幫攝製團隊入屋之前施法護身，保佑拍攝安全順利。所以咧，我就揾北帝派嗰啲天兵天將罩住呢度先，避免有其他嘢一齊攻打我，咁啊影響到其他工作人員。首先我都係要問清楚佢係咪一個神明係降臨俾佢先，我要 check 咗先。如果唔係嘅，佢唔係神明嘅，我就要同佢勸解咗之後唔走嘅，我就收服佢啦。你可唔可以眯埋眼去嘗試去揾佢出嚟？而家會硬硬地咯。係啊。係啦。你諗佢，你講嘢啊？嚇，可唔可以講到嘢啊？我想你係邊個？佢唔肯出嚟，佢就係掃一掃同埋掃一掃你。我覺得嗰位靈體啦，唔想上嚟，同埋佢頭先係有環顧四周，同埋去由頭到腳望一望吳能師傅。咁之後就好似匿埋咗咁樣。你感覺到佢望我嗰個，佢係兇神惡煞啊，定係好和善嘅動作？你感覺到佢臭臭串串、啤啤共望一望咁樣咯，係啦。啤啤共，咁佢係善意定惡意啊？惡意。惡意，即係想記住喺你個身度。係，佢係咁不斷強調，我要修行，我要香火。嚇。係啦，咁如果唔係我就，總之就一定喺呢度。得，我已處理咗啦。喺傾談之間 ，Amy 突然間面色一變，連眼神都變得好兇惡。我要修行，我要香火。嚇。係啦，咁如果唔係我就，總之就一定喺呢度。睇翻 playback， 見到師傅暗地裏一念咒 ，Amy 就變晒樣，係咪終於逼到惡靈現身啊 ？Amy 開始有啲奇怪嘅動靜，一時就擰頭，一時就點頭。我都希望你可以離開佢，係嘛？得唔得？嚇？因為始終佢都係一個好好嘅女仔，知唔知啊？好冇？我哋會燒啲元寶蠟燭香俾你，得唔得？嚇？唔得？你係咪佛嚟㗎？你俾個手印我睇下，係咪？你係佛，遞高你嘅右手。你唔係佛。去翻你嘅左手，希望你離開呢位 Amy 小姐，麻煩你啊！十望十望十望望十次十望望望望十。
摩羅摩薩瑪瑪瑪爾咩摩羅摩什善什摩羅摩摩爾瑪拉瑪摩什善什。哦。伊瑪羅摩什善什摩羅摩摩爾咩瑪羅摩摩爾咩摩羅摩什什摩摩善什摩羅摩摩爾咩摩羅摩什瑪瑪瑪瑪瑪爾瑪羅什摩爾瑪羅。啥？我伊瑪羅摩什摩爾瑪。我是什么人嘛？你啥嘛啦？我原文是啥？咩啥？我意思啊？唉，其實有個好惡嘅女嘅靈體喺個身度，想帶走佢，不停去騷擾佢，令到佢個神志不清，等佢咧去走個第二個空間。係咪真係想攞佢命？冇錯。什什摩爾瑪羅摩善什摩羅摩摩爾瑪瑪瑪什瑪瑪羅摩摩爾咩瑪羅摩摩爾善什摩羅摩。摩羅摩什什摩爾瑪羅摩善什摩羅摩什瑪。佢有好多隻纏佢身，啜一次就食一次。啊，最後嗰次咧就真係佢唔走，一隻真係好惡，冇辦法啦。後尾都係揾阿鍾馗先師去處理啦。摩羅摩善什摩羅摩什。哇！姨媽，個人係咪靜咗啲啊？我覺得好熱啊！係啊，你太多啦，你大佬你好多隻啊，我食到我都飽晒。唞唞先，首先大家唞唞先。感覺到啲咩啊？好熱咯，同埋有少少震動，個身體有啲微震動。係啊，唔想走，非常之唔想走。我覺得似鬧緊師傅。係，我哋唔想收，其實收咗都佢都係永不超生嘅。係啦，但係我唔想呢樣嘢，希望佢自己有自己條出路。